乜唔係播 Man 姐嗰條獨家片咩？層樓咧就今朝冧嘅，就算有片，都係今朝發生嘅舊聞。而家發生咩事先係重點啊嘛！咁張 SD 卡咧？買啫，唔等於要播㗎。又或者你話一個原因俾我聽，點解我唔買文慧心條片？邊個話我唔想你買？我係想說服你買。Interesting。文慧心翻嚟對你冇好處啊！邊個人會蠢到請個上司翻嚟管自己㗎？你更加唔會想分薄你自己嘅權力，但同時間你要同方太交代喎，要搶人才仲一定要搶到，唔可以令到佢同埋 SNK 冇面，所以你陷入咗兩難。呢條數我識計，但係你仲未到 point。我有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，有冇興趣聽？嗯。買條片翻嚟，但唔播。SNK 播等於同外界宣佈，我哋嘅人做唔到嘢，要靠文慧心救忙。唔播係跌咗啲錢，但係其他台一樣冇得播，一拍兩散。咁最終黃金時段鬥嘅就係邊個有實力查到真相。好似我有信心，我哋嘅料係最足嘅。今晚收視冠軍依然會係 SNK， 方太唔會詐型封殺到文慧心。你又可以保住到你個位，我又可以做到我想做嘅新聞。不如你俾個原因我啊？點解唔敢做？張嘉怡，人哋話你係辦公室政治 BB 班，原來畢咗業喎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中意玩呢個遊戲嘅，但係如果環境逼到我唔玩唔得嘅，我隨時奉陪。啊！曾經有個同事同我講過。咁樣唔係叫妥協，係進化。張太，我應承過你老公會幫佢揾出答案，希望唔好影響到佢喺小朋友心目中嘅形象。多謝你啊！我只係盡翻記者嘅責任，報導真相啫。由於收到文慧心小姐通報，佢喺高空發現咗倒塌大廈相鄰建築物天台水箱有傾斜漏水嘅跡象，所以我哋進入咗旁邊嘅建築物嘅地庫，並發現佢嘅主力樁柱有裂痕。於是我哋即刻通知警方，警方亦都因而及時採取疏散救援行動，令第二次因天然氣管泄漏引起嘅爆炸冇引起更多嘅傷亡。今日重點新聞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公開平台，我係劉艷。一個查到爆炸原因，一個查到冧樓原因，佢兩師徒係有啲料嘅。誒，做個比喻先，你而家咧就好似我咁，攞住嚿肉對住個鴛鴦鍋喎，究竟我應該落呢邊好啊，定係呢邊好咧？其實一定要歸邊咩？喂，你話如果咧，我哋兩個起一爐新嘅嘢，冇講。其實都冇話唔得㗎。好多行政嘢㗎，唔好揾我嚟搞啊！咁其實都係諗下啫，張票又未帶到咁嘅，不過有一日一定會得嘅。陣間啊，你又整燶晒個煲，然之後要我幫你省煲㗎。唉，講係咁講啫，落邊邊有時都唔輪到我揀啦。Man 姐，好似唔係約咗你喎。你知我今次嚟個目的㗎，我哋真係好有誠意。合約都整好晒，志在必得喎。價錢同職位我都留空咗，一定可以傾到你一個好滿意嘅條件。阿 Ben，你知我份人不嬲都好直嘅。出面個個叫你哋做二奶台，你知個嗬？方太出口術，全香港嘅新聞機構都冇人敢用你，
得翻我哋呢啲做二奶唔怕大婆，先唔怕得罪人啫。OK， 咁你哋規模有冇 SNK 一半？收視有冇 SNK 一半？人工有冇 SNK 一半啊？冇。咁好難滿意喎。但我淨係知道一樣嘢，你中意大衛戰勝巨人哥利亞古仔，就算冇資源都贏得到，先顯得你夠傳奇啊！咁又係，想贏一定贏到㗎，睇下喺邊度贏嘅啫。你哋請我唔起，但我請得起你哋。除咗老闆名唔同咗之外 ，Open Platform 所有嘢都可以維持原狀。人要知道自己嘅價值，亦都要知道自己嘅極限。你哋想做但係做唔到嘅，我會幫你哋實現。你哋連想像都想像唔到嘅，我幫你哋計劃。你哋覺得自己已經做到咗嘅，我幫你哋做得更好。但我哋真係值咁多咩？張票係 SNK 俾我㗎 ，keep the change。搞咩咁耐啫？快啲嚟打麻雀啦！Tina，係揾唔到個 app， 你裝嚟啦！要裝個咩 Apps 先有得睇喎？咁麻煩，揾鬼睇咩？嗰個阿 Man 又真係唔識諗嘅，無啦啦走咩去個網台度做啫，真係啊！你呢排好靚咩？你個樣一啲都唔嬲嘅。我嬲咩啫？佢係驚我嬲啊！呢個妹都算好有愛心噶啦，為咗唔想同 SNK 打對台，紆尊降貴做網媒，特登轉個賽道。你哋知唔知啊？網上新聞同傳統新聞咧係兩個世界嚟嘅，節奏啊、角度啊，全部都要重新適應。嗱，曝光就少咗啦，公信力又打折扣，成個個人品牌都要重新做過晒，佢哋犧牲好大。仲有啊，而家啲網民把口有幾犀利，大家都知㗎啦。等佢撞下板，知道唔容易，到時諗通咗咯。你翻嚟一齊打牌咯！我個人咁大方，無人歡迎。嗱，你啊真係大方嘅。